咁樣嚟到2014 DSE 嘅第13條啊，咁如果你係揸住中文 pass paper 嘅，應該話你揸住英文嘅你就照聽啦。如果你冇嘅，你自己揾本中文嘅自己對住嚟睇啦。咁啊，都係嗰句啊，呢啲有 pass paper 有即係見到佢個樣嗰啲，你唔好周圍 send 出去啦。咁自己睇完就算啦。咁啊，幫大家溫書嘅主要係，咁啊佢就話。FX 係有兩部分啊，你見親呢個字肯定係加噶啦，唔使講嘢，同埋肯定係咁玩嘅，邊份係咁樣做嘅。咁啊，FX 係有兩楷啦，一楷咧就同 x 二次正變啦，正變即係乘啦。點解乘咧？寫俾你睇。另一 part 咧係常數嚟嘅，咁咩料咧？咁所以我哋會寫到咧 FX 咧原來會等於正變就係乘啦，所以你當佢 K1 有某一個常數乘以 x 嘅二次方。再加另一忽，佢真係一個常數嚟㗎，同其他嘢唔關事㗎，即係個 x 點變都影響唔到佢㗎，就係咁。佢包括呢兩部分，所以係加埋嘅。咁然後再睇啦，你擺個2入去嘅時候，佢529；你擺個7入去嘅時候，佢-121。咁啊，呢啲係代數啦。咁其實佢換咗函數都可能有同學搞唔掂㗎。咩料呢？即係話你擺佢係2嘅時候，2嘅二次方即係4啦。我寫快啲，4嘅個 K1 再加 K2 要等於59嘅。係嘛？即係你懟個2俾佢，佢成堆嘢要等於59嘅。然後另一個步驟咧就係話，如果你擺個7入去，佢成堆嘢呢度成堆嘢咧要等於-121嘅。咁我寫喺度啦，-121就會等於啦49個 K1 二次方咗啊嘛，再加 K2 嘅，得唔得？咁其實即係咁，如果呢條嘅話咧，大家都有 K2，我一減佢就得㗎啦。即係你一減，你已經可以計到嘅。咁但係都示範一次嘅，你個計數機可以用到聯立方程嘅。你未入嘅話，你可以去翻我小弟嘅計數機嗰一個嘅聯立方程嘅計數機嘅入法，即係教你用兼且教你入嘅。咁你自己去揾啦，有個 channel， 即係總之有個位係專登拍咗幾廿條片，冇咁多，幾條片係講計數機嘅。咁慢慢睇翻，咁呢個咧你 program 2啦，我入咗。咁你撳嘅時候一定係撳到有未知數嗰邊嘅，所以呢個係撳4 1 59 4 1 59，所以撳4 1 59，然後再撳咧有未知數嗰邊啦。咁你要順翻對翻啦，49 1 -121 49 1 -121，咁一聲計到咧 K1 第一個出現嘅係 K1 啦，所以 K1 就等於-4啦。跟住再撳多下咧，輕輕一按 K2 咧係75，K2 等於75㗎。咁啊，即係咩料咧？咁即係話咧，咁佢揾 F6 喎。其實我都未睇題目嘅，佢揾 F6。咁你擺翻 FX 係咩啦？你知道 FX 係咁嘅樣，而家你仲要揾埋 K1、K2 添，所以你可以揾到 FX 咧，原來係等於-4。呢嚿嘢擺入去啦，然後呢個嘢擺入去啦，所以會係-4x 二次加75啦。咁樣，然後 F6 即係擺個6入去啦，所以 F6 即係啲 x 用個6取代咗啦，變成咁嘅樣，再加75啦。咁然後咧搞一輪之後咧，呢個6嘅二次啦，然後乘-4啦，揈一聲變成咁啦，再加75啦，短一聲變成咁啦，所以呢個會係-69。睇唔到佢出聲啊嘛。咁然後仲有 B part 嘅。B part 我都未睇喎，真係即刻睇嘅喎 B part。咁啊，佢就話咩6BBB 咁嘅樣，又咁嘅樣，翻到 area of area upon line on x-axis。中文解釋一次，又或者你畫個圖出嚟會更加好，畫個圖出嚟就更加理想啦。咁啊嗱，你望下佢啊，fx 係咁嘅樣啊嘛 ，fx 咁嘅樣，無啦啦彈咗 y 出嚟咩意思咧？你有 x 有 y 即係有圖咁解嘅。咁樣即係話咧，嗱你睇下喎，佢個圖會係咁樣嘅。雖然佢冇叫你畫圖，但係其實咧佢暗啞地咧，其實都係考你畫圖嘅。其實咁呢個 x 呢個 y 啦，咁咧你冇中間嗰嚿啦，對稱軸就會係0啦，係咪？即係當佢0嘅時候，佢75啦，有 x 軸有個 y 軸截佢啦，食碗面反碗底就反碗底啦咁滯。咁所以你會可以計到啦，你可以揾到呢一個嘢，即係你可以大致畫翻個圖啦。咁當然你諗唔到佢反碗底都唔怕嘅，其實冇乜所謂，唔會爭太遠。即係你諗到佢對稱都，你唔諗到佢對稱都 OK 嘅。咁但係你一定要知佢係反碗底咯，又或者個圖一定係咁樣嘅。咁嚟到呢條已經係講緊係唔係合格咁簡單嘅啦。咁但係 A part 都希望大家同我做到啦。咁啊呢啲應該係講緊4啊，甚至係
5我就覺得未到嘅，即係坐三望四嗰啲題目啦。咁然後你再睇下佢問乜嘢咯？佢就話喺附錄 A 嗰度咧，同埋即係 A 嗰啲叫做錄 A 啦。咁啊 B 嗰啲咪叫附錄 B 啦，唔知咩料啦。咁你嘗試畫啦。咁啊佢係錄嘅時候，即係喺呢邊啦，錄 A 喎。有少少麻煩啦，因為呢個我想解翻佢嘅方程係幾多先？formula 01，我想撳一撳佢係幾多先？負4，呢個係負4啦，我撳負4啦。咁然後呢個係0啦，係咪？0啊，中間冇 x 嘅係0啦，仲有個75加75嘅，加75，咁我直接撳75啦。咁你咁哇咁嘅樣嘅喂，哇咁嘅樣真係咁樣。咁啊呢個會係我冇撳錯，撳到炮先啦。咁呢個咧會係 formula 01啦。咁啊呢個負4啦，有0啦，75啦，係啦冇錯啊，真係咁啊。咁啊4.33同埋4.33同埋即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呢個會係4.33同負4.33啦。盡量去跟啊，即係我畫個圖畫描述得準確啲。咁啊，所以6A 咧其實過咗㗎，其實6A 應該喺呢度㗎，即係過到嘅6A 喺呢度嘅。即係 A 嗰點應該喺呢度嘅，呢個會係6逗號A啦。咁然後咧 B 咧叫做負六 B 喎，唔知咩料喎。負6 B 即係呢度啦。喂，留意喎，因為佢對稱啦，所以呢度應該一樣咁高㗎，所以呢個咧會係負6 B 啦。再唔係咧，其實你揾佢坐標有幾難啫，其實係咪？揾佢坐標你知 x 係6嘅時候擺入去啫嘛。x 係負6嘅時候擺入去啫嘛，咁快脆啦，大佬啊！所以係負4乘以6嘅2次方加75咯，係咪？負69呢個位原來係真係玩嘢咩？負69，所以呢個位係負69嚟嘅。所以咧你可以寫到咧，原來咧 A 係負69，B 都係負69啊！你擺入去啫嘛，咁計到呢度應該有1分㗎啦。係嘛？咁然後咧，你再睇睇題目啦。佢唔止呢2點嘅，佢有一點咧叫做乜鬼啦？佢有一點叫做 C 喺 X 軸上邊喎，即係求其啦，即係喺呢度又得，喺呢度，總之係 X 軸上邊，可能喺呢度啦。其實我當喺呢度啦。咁佢就話呢個三角形面積係幾大喎？Find the area of 呢個係咪？咁留意一樣嘢啦，呢條線其實係水平線嚟噶嘛，係平衡噶嘛。咁我平衡我捉住呢點，你個底都係咁啦，你個高都唔變噶嘛。其實個底係幾多啊？呢個底係12，呢個底係12。高有幾高啊？你頭先計到呢個負69啊嘛，所以呢度都係負69嘅。咁你計面積就唔使理個負啦。所以三角形面積，所以你要求嘅三角形面積咧就係底乘高，唔使乘個負㗎嚇，冷靜啲。底乘高再除2啦，即係6乘69啦。414個答案係。咁啊，去到 Section A2 都有一句啦，唔係講緊合格㗎啦。咁但係 A part 咧都係希望大家同學做到嘅。